早晨，歡迎返到嚟讀書會嘅環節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本書，書名係《成功管理你的情緒，學會駕馭你的感覺，你將脫離情緒的掌控，成為生命的贏家》。作者係喬伊斯馬爾。好，試想像一下啦，喺日常生活入邊呢，我哋講事情嘅時候，係咪總係集中喺事情嘅感受上面呢？呢一本書嘅作者教我哋點樣去全面檢視人類嘅感覺，佢會探討人類大腦係點樣去處理同埋儲存記憶啦、思想同埋我哋嘅情感嘅，説明要點樣去駕馭每一種情緒嘅反應。喺呢一本書入邊呢，佢都提供咗一個嘅工具箱，去令我哋喺感覺驚濤駭浪來襲嘅時候，點樣去應對啦，點樣去處理。其實人每一日喺腦海入邊浮現嘅念頭，平均係有7萬個，當中有好多會引發唔同嘅情緒，有好嘅、唔好嘅、快樂嘅、哀傷、興奮、灰心，有無數種嘅情緒變化。而感覺係瞬息萬變㗎，同時咧亦都係防不勝防，亦都係起伏不定。成日咧都會唔經我哋同意咧，就隨意咁樣去擺盪，同時感覺都係非常之我行我素㗎。或者你同我都有相同嘅經歷，就係前一晚上床瞓覺嘅時候，身體同埋情緒都非常之正常㗎，但係第二朝瞓醒嘅時候咧，就感覺到好攰啦，同埋好容易想發嬲。到底點解嘅咧？點解我哋會有呢一種感覺咧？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會先問一問自己啦，好快咧就會開始去揾人講㗎啦，去揾人發牢騷啦。咁有一樣嘢咧，可能我哋冇留意到嘅就係，我哋去揾人講嘅時候咧，我哋特別咧係鍾意去講一啲負面嘅情緒㗎，反而去揾人講嘅時候係好少去講一啲正面嘅情緒㗎。但係我哋喺呢個時候又有冇發現過，其實無論乜嘢嘅感受、乜嘢嘅感覺，當我哋越去談論佢嘅時候，其實呢一種嘅感覺咧係會越嚟越強烈㗎。咁所以啦，作者喺呢個情況之下咧，就提出咗一個觀點。其實當負面嘅感覺浮現出嚟嘅時候咧，我哋唔係要去揾人講，而係咧要學識去沉默，去閉口不言。反而咧係去揾人講或者去輸出呢一啲情緒嘅形容詞嘅時候，係要多講一啲正面嘅情感，咁樣負面嘅情緒就唔能夠去影響同埋掌控我哋嘅思想啦。其實感覺咧係來來去去，並且係冇對錯可言，只係咧佢係極其唔穩定啦，冇辦法去預測嘅一樣嘢嚟㗎。係需要透過約束同埋去管理佢嘅感覺咧，有時會令到我哋好開心、好快樂，但係有時咧又會好令人苦不堪言，令人去做出後悔莫及嘅事。其實唔受約束嘅感覺咧，就好似一個無知嘅小朋友，乜嘢都想要，乜嘢都想做。當感覺一嚟嘅時候咧，佢就要去做㗎啦。當感覺一有嘅時候咧，佢就必須要得到啦。其實呢一啲嘅情況咧，都係無視感覺帶嚟嘅後果。喺書入邊咧，都教識我哋要學識點樣去約束感覺、訓練感覺，令到佢咧去接受我哋嘅指揮，而唔係咧受到感覺嘅控制。所以啦，其實喺感覺面前咧，我哋唔一定要去做一個受害者㗎，反而咧係透過去操練我哋嘅情緒啦，有紀律同埋自我節制。我哋可以成為喺感覺上面嘅得勝者，我哋唔需要去等待感覺嚟去決定我哋每一日嘅日子，我哋嘅時間係點樣去過，反而咧係應該建立一個思想，無論感覺出現，無論感覺如何，我哋都去選擇做啱嘅事情。咁書入邊咧最後都提醒我哋啦，縱然感覺咧係來勢洶洶，難以去抵抗，但係我哋可以唔受擺佈，反而能夠學習加以去管理感覺，而唔係咧任由佢去操弄嘅。如果咧你都對感覺呢一個嘅命題上面咧有一定嘅思考咧，都非常之推薦咧你去閱讀呢一本書嘅。今日嘅讀書會環節就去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。